喂，你咁咳法好傷喉嚨噶喎，有冇事啊？唔咳出嚟點得啊？棘住晒。其實咧，如果有痰咧，可以吐到出嚟，就當然最好就吐出嚟啦。咁因為痰咧本身係病理產物嚟嘅，咁有病嘅即係當然係即係驅邪外出，將個病邪咧拱咗佢走，唔好留喺身體入邊。但係聽啲人講過，將啲痰咳出嚟嘅話，會好傷喉嚨噶喎。嗱，如果唔識吐痰咧，就算吐得多與少咧，都會傷喉嚨、傷氣管嘅。所以我哋咧最緊要咧要明智啲，要識得吐痰。點為之叫吐痰咧？就唔係用喉嚨咧就咁卡卡卡卡佢出嚟，而係咧我哋咧要深呼吸，呼吸到咧要令到我哋咧丹田即係小腹咧脹咗。我哋用肺嘅吐納，同埋咧用腎嘅吐納方法，用個腎氣咧去谷佢出嚟。咁方法好簡單，深呼吸，慢慢吸一啖，跟住咧雙手咧交叉喺我哋咧嗰個橫膈膜個腹腔咧做一個壓力，跟住咧將佢咧一下子將佢咳出嚟，咁我哋就可以將無論係肺嘅中段或者肺嘅底，或者係我哋內臟嘅痰咧，都容易吐出嚟。我哋用嗰個腹膜嘅壓迫，而令到啲痰去吐出嚟，就唔係單純咧用喉嚨嗰度發力。如果用喉嚨發力咧，除咗咧喉嚨會損啦，會流血啦，亦都會傷到個聲帶嘅。我會建議咧，平時咧可以咧多啲咧去做一啲嘅陳皮水，咁啊方法好簡單嘅，即係老幼咸宜嘅，用一啲嘅陳皮啦，咁跟住咧就浸咗佢，刮咗入邊嘅白內囊，之後咧就滾水擺落去，跟住當佢滾咗大概5分鐘度咧，較慢火，再煲佢咧半個鐘頭，跟住咧就將個陳皮水咧就熱飲，咁咧就可以容易化痰去濕，咁亦都可以健脾胃。但係咧，如果有啲朋友就話：哎呀，我小朋友唔中意喎，唔中意淨係陳皮水，有啲澀澀地喎，可以咧等佢和暖嘅時候咧，就適量加少少嘅蜂蜜落去，又可以潤肺潤膚之餘咧，亦都好入口嘅。